紙嘅質量好好。Winky， 時間過得好快，其實真係轉眼間我哋就已經一齊咗3年啦。可以喺埋一齊，其實真係一件我自己覺得好奇妙嘅事。因為我哋其實住喺同一個屋邨，返緊同一間學校，但係20幾年嚟都未見過對方。我哋其實就好似幾米不下向左走向右走嘅男女主角咁樣，每日其實都望住相同嘅環境。但係就因為我哋平時嘅習慣唔同，令到我哋咁多年裏邊都未見過面。但係好慶幸啦，可以好偶然嘅機會下就遇見到你，真係好似本書咁樣講話，喺無數次嘅錯過之後，終於遇上咗對方。你嘅細心、你嘅純真，同埋你好似天使般嘅笑容，其實係最深深吸引到我嘅。每次望到你認真清澈嘅眼神，都可以令到我唔記得咗生活上嘅煩惱。遇上你係我嘅幸運同埋福氣。我希望我今後可以繼續拖住你嘅手，一齊行過未來嘅路。此志不渝。俾熱烈嘅掌聲2位啦！Hello， 寶寶，我哋一齊咗3年幾啦。有好一段時間咧，我哋面對好多生活嘅問題，都令到關係唔係咁好。但係多謝你一直都俾信心我，用行動話俾我聽你有幾咁重視我同我嘅關係。我好記得咧，喺上年聖誕節嘅時候咧，你一個人咧要打掃好新居啦，又要佈置好聖誕樹咁俾驚喜我。當你企喺門口嘅時候，滿心歡喜咁迎接我嗰刻咧，我就知道無論以後嘅生活係甜定係酸，你都認定咗我。我相信我哋之後嘅未來有好遠好遠，係源自你將我已經擺入咗你嘅規劃藍圖，認定我哋就係彼此共度餘生嘅人。成日聽人講呢 good things take time。今日我印證咗咧，呢句說話係真嘅，係愛令到理性嘅你同埋感性嘅我可以一齊開花結果，闖過重重嘅難關，去到今日。年年月月流過，只得你是我眼中天注定的那個。朝幸福遠行，站再多不緊要，願我可捉緊你看人間煙火，不想輕輕帶過，尋尋覓覓如我，終於你是我愛的，一吻便看清楚。尋幸福旅程，就算車門打開過，緣分是半點不會錯。尋幸福旅程，就算當時有點差錯，全為今天得到什麼。今日我哋衝過重重嘅難關，嚟到今日，以後嘅日子有咩風浪我都願意同你一齊過。
唔會祈求之後嘅日子都一帆風順，我只係求想同你做一世嘅夫妻，繼續互相學習，相愛到老。願明日在這婚禮盛宴，說一聲我願意，抱緊一個諾言，命途上彷彿給加冕，才明白你是生存中的要點。任年月未更改，這位置有種戀愛未會生厭。時光中一天一天的變遷，一生中只有是你。唯一的是我在意。由今日開始，我哋會喺度出發，建築我哋嘅家庭。我會學習成為一個好嘅丈夫，一生守護住你嘅笑容，讓你做最幸福嘅人。